我要你睇咧。燈牌都嘅。係啊係啊，嚟早啲幫我哋點點讚點點讚啊！分享下直播間啊，分享下直播間啊！你變啲先係咪？你變先嚟㗎？唔係有啲就過喎。日嚟㗎。嚇，係啊，咪有回音啊！歡迎月姨啊！今日咧就喺西匯啊鄧村呢個田豆洞係嘛？電動頭，電動頭啊！今日喺電動頭啊！係啊，開直播啊！喺鄧村啊！唔係即係啲少少即係探望啊！做善事呢就唔敢講話做善事啊！即係呢帶咗少少嘅物品過來呢，即係問候下咁啊！慰問啊！多謝知音啊！多謝啊！多謝啊！如果係依家有想捐嘅啊，即係啲贊助下嘅，亦無妨，真係嘅。冇嗌巷仔錢好冇？冇嗌巷仔錢好冇？冇嗌巷仔錢好冇？啊！呢個呢就係又係一個熱心人士啊，黃家大少啊，就係佢啦啊！呢個經常呢度都比較熟悉呢個地方啊，做生意嘅，所以呢個又有好有愛心啊，過來同我一齊過去探望下 D30。Me too，嚟早啲幫我點點讚啊！點點讚嚟！先上人係好嘛？點讚先，點讚先。你幾多個細佬哥啊？有個女個仔，個女有結婚啦嘛？結婚小哥都有個家庭咯。哦，有個仔咋？都好近你係嘛結婚嘅，即係好近結咗婚㗎嘛？多謝用戶啊，多謝啊！我個女都已經結婚啦。嚇？帶個細佬啊。哦，帶個細佬係嘛？係啊，佢係過來一齊幫手係嘛？真係好有愛心啊！咪錄視頻知音。啊！嗱呢包呢罐油呢就係嗰個俾嘅老奶，我呢個啦。嗱呢罐油呢就係嗰個主播和黃奶茶嘅啊，和黃奶茶嘅啊。多謝嗰啲關照㗎啦嚇。係啊，呢包買呢有個呢個就俾咗200蚊現金，再加一包買嘅啊。呢個豬，唔係豬肚肉。豬肚肉呢就俾咗一包買，加200蚊現金嘅，我等下我攞俾你啊，同一雙面啊！係啊。呢個鄧先呢就攞咗呢一個過嚟啊。輝子哥。嚇？輝子哥，暫時唔係你分享下俾佢先啊，分享下輝子哥睇下佢入嚟度先嚟。輝子哥啊。好冇？輝子哥啊。係啊，輝子哥暫時未有收到佢嘅表示啊。我睇睇佢喺咪度先啊，輝子哥啊。歡迎紅太陽啊！即係呢我哋呢只有能夠係盡啲綿薄之力啊，少少嘅心意啊。點水啊？張哥咧有冇錄歌喎？可以錄嘅係嘛？因為佢嘅歌嘅啊，等下我俾佢啲人就再錄下嚇。歡迎林啊啦，嚟再次幫我點讚啊！呢度係鄧村啊，鄧村田豆洞，田洞頭啊，田豆洞啊，田洞頭啊，呢度係田洞頭啊，呢度係田洞頭啊，少會啊，鄉少會啊，多謝直播間所有嘅哥哥嘅姐姐嘅支持啊，感謝你哋嘅大愛，真係非常之感謝啊！如果你哋想有獻出你嘅愛心嘅援助之手嘅，又可以一分也是愛。少少多益事，少少無拘。又冇唔捐都唔緊要，大家入嚟傾下偈，傾偈，幫我點讚就 OK 啦，好嘛？幫我點讚啦，大家就唔好有壓力，好冇？唔好有壓力。真呢，今日呢個落來呢，最主要係探望下幫我點讚嚟，分享下直播間先嚟，探望下啊。有蚊係嘛？蚊肯定有啦。係啊，農村地方嘅正常。唔係幫我點關注嘅，點個關注好嘛，兄弟們。最次幫我分享下直播間啊，最次幫我分享下直播間。
你啊諗住呢就係想話唔開播噶啦，今日咧又未開播，就開一陣間嚇，同大家傾傾偈，同大家傾傾偈。得啦。係。係咁啊！嗱呢個就行路呢係靠呢張凳嘅，行路靠呢張凳嘅，係。當然靠呢行路靠呢張凳。